呢3部咁有型嘅農夫車，只唔係30 L28咯。今集我哋揾嚟車主 Hayden 同我哋傾下車經之外，佢仲會帶我體驗上車、落坑同埋落水。一開頭接觸可能唔熟呢啲車啊，或者覺得純粹佢有型大架長嘅啫。點解揀農夫車？因為佢嘅綜合性比較高。一來佢係可以商用啦，因為佢架車大，你嘅裝備自然可以豐富啲，亦都可以有一種 off-road 嘅體驗啦。L28咧就有2驅啦、4驅啦，同埋一個叫做中差速4驅，亦都有一個叫做慢速齒輪比大力嘅4驅咯。點解農夫車要有越野性能呢？喺外國嚟講比較多人用嘅就係可能農夫車真係可能農夫用啦。外國嘅地冇香港咁靚嘅，所以即係一定要有個高身性能啦，亦都可能行泥地啊、沙地啊、石地啊表現入邊，佢都要發揮出佢嘅越野性能，先可以安全送到達目的地同埋翻屋企啦。暫時最新嘅 L28啦，講緊19年出版嘅，佢嘅軌面罩啦，同好多電子系統嘅嘢啦，甚至佢嘅車架啊，同舊款有啲唔同嘅，性能上其實差不多，但係比較叫做先進咗啲咁解嘅啫。同埋佢懸掛係後邊彈弓片啦，前邊就係 A 字臂啦，喺一個舒適型，亦都可以 off-road 嘅表現，佢都綜合性都比較高嘅。商用車嘅大家都注重係叫做粗米啦，大概我諗9至11列100公里，咁呢個又 OK 嘅。油揸計叫做耐用啦、粗用啦為主啦。換偈油呢都建議翻8000至1萬度換一次偈油啦。廠方就唔建議換波箱油嘅，咁但係我哋即係有啲車友啊，佢哋都會可能係5萬度去換一次波箱油嘅。後邊迫力係用鼓剎啦，咁變相個消耗性都比較低嘅。胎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，去減低個消耗啦。咁我今次選用嘅就係 MT 胎啦，泥地同埋一個石地嘅表現上都非常之好啦。咁尾牙油介乎3萬至5萬都可以換一次啦，使點保養㗎啦，都好簡單嘅日常護理啦。咁尿數大概你預翻15000至2萬公里就可以入一轉。有尿數嘅車呢，佢嘅尿素都係比較易壞啦，呢個無可避免嘅，好難去界定佢幾時壞嘅。有啲可能新車落翻嚟就壞咗，或者催化或者排放啊嗰啲系統有啲問題都唔定嘅。其實我哋建議呢啲有尿素嘅車啊，或者燒炭嘅車呢，都要不定時去高速行駛佢啦，達到一個定嘅轉數啦，去令到佢嘅積碳現象冇咁多，咁繼而尿素缸嘅耐用性會高啲啦，咁樣樣咯。我哋而家用緊嘅 4HL 即係咩意思？呢個係高速落咗中差速嘅一個4驅。哦 ，OK。中差速係咩意思？中差速即係將前後嘅比例提高佢嘅動力比，係啦，冇錯。即係用大齒輪。冇錯。咁呢個仲唔係最大嘅，仲有個再大啲嘅第2個斜路啦。咁呢個斜路係比較再斜啲嘅。咁我哋望啦。基本上係好斜，係啊，好斜，係啦，過山車咁斜。好啦，開始俾油啦，上到咁上下就，好啦，好輕鬆。之後，咁我哋就可以到達呢個高位啦。好輕鬆。如果我哋正常揸，唔去 detail 去講咧，其實呢個動作好 smooth 嘅。係。咁但係咧就安全嘅，成個感覺你會覺得安全嘅，即係佢好穩陣嘅，即係你唔會覺得好有危險嘅感覺嘅。冇錯，因為佢係可以離地高啦，同埋佢本身嘅天生係可以跌擔啦，即係意思即係話有個位，譬如比平路低咗，咁佢亦都可以一邊碌去跌到地啦。佢自己都本身有3種到嘅一個叫做地形模式啦，例如沙地、雪地、泥地啊、石地表現都會可以操控到嘅。因為開咗個鎖咗個中差速嘅話咧，變相你前後碌咧個比例係一樣動作嘅話咧，就冇輔助轉彎，咁有時就會不停去推頭啊，扭住個車身行啊，咁就平時係唔識用嘅，係真係脫困啊、off-road嘅時候先會用到。知道。我哋咧呢個情況下咧，因為前邊有一邊嘅碌唔到地，後邊有一個碌唔到地嘅情況下，我哋就需要一個動作叫開微落。咁令到後邊同時間去運行，咁就可以達至到一個唔會去跣胎啦，亦都可以攞實笪地嘅一個
個動作啦。明係一個機械式嘅，咁我必須要空波啦，等佢運行咗。中間即係代表嗰個橙色代表開個中叉速，後邊又代表開咗尾落，我哋入翻波。咁我哋再試多次睇，走唔走到啦？嗱，係咪好輕鬆啊？即刻冇問題啊！即刻過到呢個炮彈窿，兩邊你哋。回正。咁啊，而家咧你就 feel 到架車身前邊左邊嘅轆離地，同埋後邊嘅左邊嘅轆離地。係。嗱，咁嘅情況下咧，就變相第一邊係有最大就找出嚟。咁我哋個尾轆就發揮咗最大功效啦。直踩，行，唔使右轉，直踩，行，右，避咗佢。呢個刺激㗎，呢個刺激嘅，呢個刺激。改車最基本就係我自己改到架車出到嚟效果 OK 有型靚仔，咁最開心啦。最開頭呢，就係加當咗個尾斗嘅屋仔啦，即係俗稱就好似叫做載貨量會大啲，然後就去升高2寸啦，咁加強咗佢嘅懸掛避震效果啊，同埋佢個載重量啊，然後就開始有啲飾件啦，譬如鬼面罩啊、頭泵把啊。頭冚板啊、側板啊，同埋腳踏尾貼泵把咁樣咁上下咯。之後慢慢就去玩啲露營嘢啦，就裝到啲側縫啊、頂箱啊，同埋一個廁所型啊咁樣咯，就可以隨時掛出嚟去廁所啦咁樣出嚟玩。咁同埋有啲叫做脫困嘅設備啦，即係例如後爬啊、即起架車啊。拖車帶啊，咁同埋就一個叫做脫困板啊，係啦咁樣咯，有啲基本嘅越野裝備咯，有外國訂購啦，亦都有淘寶啦，亦都有自己 DIY 嘅，學習啲師兄啊點樣整啊，咁樣擺啲嘢上去咁就 OK 噶啦。最滿意啊，最滿意除咗硬件上、性能上嘅改裝啦，就係自己嘅出嚟玩嘅設備啦。講緊就係啲露營啊、野餐啊。聚會嗰啲設備咯。首先一樣嘢你要考慮就係話佢一架好大嘅車啦，咁你要面臨泊位嘅困難性先啦，同埋因為佢架車本身都有一定嘅高度啦，原裝都可能幾1.7米啦，咁如果你去做一啲 upgrade 嘅動作啦，都可以上到去2米㗎啦，咁要留意返自己停車場啦。佢係界定個商用車啦，咁排廢驗疏嗰啲都要留意有啲唔同啦。同埋佢係有15年死期嘅，係啦，因為商用車係每年去驗嘅，咁就算你新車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所有唔合乎規格嘅嘢，你都要拆翻啦，去再還原翻啦，係一個幾麻煩嘅一個動作嚟嘅。如果你有多1-2架車去代步用嘅，咁就會比較好啲啦，係啦。有呢幾個問題考慮 OK 咗，咁你就可以入坑噶啦。睇完今集，希望大家都對 L28有更加深嘅了解。咩話？唔夠口？唔緊要，嚟緊我哋會有第2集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就要繼續留意我哋啦。最後記得訂閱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一條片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